Hello，又係多媽，今日咧要介紹呢個防水膠布俾你，因為咧用咗一段時間好好用，咁之前冇機會介紹啦，而今日咧話俾你聽，就係煮飯唔小心辣親隻手，一辣得好犀利，即刻起水泡，不過連水泡都爆埋，因為個皮都已經係辣凍咗之後就水泡都冇，咁一路都有啲膿走出嚟咯。咁早前咧就用過液體膠布，日本嘅液體膠布，不過冇辦法，因為佢咧有膿逼出嚟咧，個液體膠布都係幫佢唔到，之後即刻醒起自己有呢隻非常好嘅雙層防水薄膜膠布，咁咧佢有咩好咧？咁示範一次俾你。咁佢同平時膠布唔同嘅，你見到咧，佢兩邊都要搣嘅。呢邊就好似平時咁啦，咁就係貼翻落個傷口度啦。呢邊咁樣黐翻落個傷口度。咁咧佢面嗰度咧仲有一浸嘅喎，咁究竟咩嚟嘅咧？點解同平時膠布唔同嘅咧？咁咧一撕開咧，你就發現咧個膠布好薄好貼嘅，咁佢係一個薄膜嚟嘅。呢種雙層嘅防水薄膜膠布咧，佢係咧可以幫你咧隔絕水啦、防水啦、防塵啦。掂到水咧，你都唔係即刻要更換，因為加拿大啲膠布好渣噶嘛，買好多隻都係唔好用嘅。咁咧呢隻咧就防埋水嘅，咁咧你傷口黐得好咧，好似而家咁咧，咁佢有透氣作用咧，你個傷口就好快好，亦都唔會覺得痛咯。佢咧呢個你見到佢有彈性嘅。即係喐起上嚟咧都冇問題，你見我黐埋喺啲膠位度㗎，佢唔會披口。平時膠布咧黐唔到呢啲位㗎嘛，一有呢啲邊位啊就會降起晒。你見到而家黐得好貼㗎，咁佢就係黐得咁貼咧，完全貼服嘅時候咧，你又唔怕掂到水啦。佢搣咧都好容易搣嘅，之後又唔會殘到啲膠嘅。咁最好咧就係唔覺意paper cut 又好，你小朋友跌到膝頭哥都好咧，咁佢膝頭哥啲位置係一黐膠布就卜起又甩嘅。咁呢一隻咧就非常好啦。咁做運動啊，好似我咁咧起咗水泡咧，用其他膠布係冇用嘅，係呢一隻咧就非常好啦。咁啊黐埋去沖涼，你都唔驚個傷口濕水嘛。最緊要咧，你四條邊咧，你都要黐得貼服咧，咁佢防水嘅效果就會非常好噶啦。呢個膠布一包有50張，有排用，真係好好。你加拿大真係好少咁好嘅膠布。